哦，發現啦。即係咧，你睇我 level 4打宇宙之旅都其實冇乜技術喎，都係純粹係大力打到硬直，繼續打，即係大力打到硬直，繼續打嘅。但我唔但係 見東哥嘅。DLC 佢好似呢方面真係改咗咯，冇咁易咯，真係。係㗎，你睇下 speed run 啦，而家嗰啲 DLC 全部都係大力，路德維希簡直係一分鐘就搞掂，要夠力咯，不過。我冇得手撕嘅。嚟咯！哦，go go go！我會轉翻第二個武器咧。What's that smell？馬打我。咳先，我哋要咳先。恭喜你啊！恭喜你啊！我啲血，啲血，啲血，啲血。What's that smell？ Sorry， 我真係覺得你快。哎呀，梗係快啦！我 parry 你先。Sorry 啊，我唔係有心 parry 你嘅，但係。你再做快咗你啲嘢 Sorry。Hello Devil。哦，好爽啊！好爽啊！佢拗痕咗喎，超爽！我真係有啲唔好意思。阿姐，你有冇 YouTube 啊？你擺精華啊要。我冇啊！我用呢個喺